喂睇我咁，聽講唔知日日吉針好痛噶嘛。今日我就係全 TVB 最靚。愛回家小花葉詩文曾經喺英國讀大學，認識唔少嘅富二代，但佢竟然話唔想另一半係上進型嘅人，究竟點解？而喺單親家庭成長嘅佢，又期唔期待婚姻呢？我期待嘅，其實我係想要一個好幸福嘅家庭，我係好想有一個好顧家嘅另一半，然後好幸福有個小家咁樣咯。所以我唔追求另一半係超級上進或者好事業型、好拼搏咁，然後冇時間留俾屋企嘅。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大學喺英國讀書啦，咁我認識嘅都係一啲可能富二代啊，咁或者係佢哋嘅屋企人都係做生意，咁然後翻到嚟香港 friend 搭 friend 識都係一啲生意人。咁佢哋咧俾我嘅感覺就係比較事業心強啦，比較上進。上進係好事嚟嘅，但係佢哋有陣時太過於上進咧，就個目的性好強，野心好重，咁就變咗會忽略咗身邊嘅人咯，即係可能比較專注喺自我嘅發展度。咁但係我覺得要組織一個家庭咧，係唔係一個人話晒事嘅，係要大家去合作嘅。咁所以我就會想揾一啲比較係顧家啊，冇咁日忙夜忙嘅男人咯。但係你啲日忙夜忙嘅喎，我淨係夜晚忙啫，呢排淨係拍夜戲，有陣時淨係拍日戲，都唔係嘅。咁但係要有個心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個心態嘅問題。即係你好上進、好拼搏、野心好強嘅人咧，佢冇個心放喺屋企啊。即係有陣時唔係話你日忙夜忙，係嗰個時間嘅問題，係你個心係點樣嘅人。咁樣咧，你一個點樣嘅？我覺得我暫時都幾專注事業嘅。咁而我亦都唔係一個話一定要結婚嘅人，雖然我想結婚啦，我想要小朋友，但我唔係嗰種為咗結婚而結婚嘅女仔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我冇喺呢段時間遇到一個我真係好愛嘅人，或者我好中意，或者我覺得可以相處到落去嘅，我唔會夾硬為嫁而嫁咯，我就會順其自然咯。都有，但係我未了解過雪卵嗰啲詳細情況。聽講唔知日日吉針好痛噶嘛，咁我又唔知喎，唔知會唔會上。其實我覺得如果真係可能過多2年啦，我可能會雪嘅，係咯，可能睇下。咁可能呢個節目我揾到另一半，我唔使雪卵咧。我放咗喺 Instagram 嗰個 profile 度㗎，叫 Live Well, Laugh Often, Love Much， 係啦，活得好，愛得好，同埋笑多啲啊。Sophie 被網民譽為全 TVB 最靚女藝員，對於呢個稱號佢有咩睇法？經常喺社交網上大派福利嘅佢，又擔唔擔心大家只係記得佢嘅身材而忽略其他嘢呢？哦，嚟啦！你經常喺社交網上大派福利，擔唔擔心大家只係記得你嘅身材而忽略演技等等嘅其他嘢呢？擔唔擔心啊？都唔擔心嘅，記得我嘅身材又好，乜都好，記得咗我先啦，起碼。因為而家網絡時代真係太多人啦，即係我亦都唔係話特登去分享身材去，喂睇我咁，我又唔係呢種嘅，純粹覺得開心，中意嗰件衫咪着下咯，咁樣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大家記得我，咁我覺得記得係好過唔記得㗎，係啊。咁你記得咗我，你先會留意我，你留意我，你先會發覺到我其他優點㗎嘛。被網民譽為全 TVB 最靚女藝員，你點睇呢個稱號呢？其實呢啲人都成日話叫我女神啊女神咁，我覺得其實而家周街都係女神，係啦，即係好多女仔都會俾人話好靚。咁呢啲稱號呢，我覺得今日就係你，聽日有第二個，咁我都冇話睇得好重咯。因為今日我就係全 TVB 最靚，全宇宙最靚都好啦，聽日可能已經係下一個人啦。咁所以最緊要都係做好自己啦，因為各有各靚。我覺得我係獨一無二嘅。原來對於 Sophie 嚟講，顧家好男人先至係理想嘅另一半，而嚟緊嘅呢位嘉賓就不寫社交平台公審老公，只不過今次就唔係同佢講家庭，而係講下佢對態度嘅睇法。想知吳若希會講啲咩？就要留意下一集嘅娛樂 hashtag 啦。